咩話？116萬起步就可以買得一套紅水一品115方嘅3房2廳單位，灣區穩上樓 ，Rocky 幫你手啊！嗱 ，Rocky 咧今日又嚟到我哋中山嘅紅水一品呢個屋苑啦。大家都知道啦，呢個屋苑咧係深受到我哋一個華僑以及港澳同胞嘅一個摯愛樓盤嚟嘅。咁除咗佢嘅屋苑自帶咗我哋一個雙泳池嘅會所之餘咧，佢都係唯一一個作為一個成個地盤填高咗路尾，以及咧係一個超過11米嘅大門，相當之氣派嘅一個小區。咁呢個屋苑咧講緊去翻到我哋中山城軌站咧，就係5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可以通達。去翻到我哋一個 Coco City 啦，以及富裕城嘅商場咧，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咁事不宜遲啦，同 Rocky 咧再親身上到我哋示範單位望多一次。佢今次咧就搞緊一個促銷嘅優惠啦，5座咧就116萬，可以立低一個115方嘅一個3房2廳單位啦，相當之抵玩嘅。今次咧又係促銷啦，啱好咧又係我哋一個聖誕假期啦，咁就發展商又有一個愛池空間嘅1面嘅會所券咧，作為一個贈送嘅。大家見到未？作為成個中山唯一一個有扶手 lift 上到我哋屋苑嘅小區，係咪相當之有 feel 啊？咁啲親戚朋友過到嚟咧，第一次見到啦。呢個咧係採用咗一個半島物業嘅管理，係深圳一間非常之知名嘅一個做高端物業出身嘅。咁而家 Rocky 咧就上到示範單位啦，115方，大家見到3叉開嘅一個子母門啦，咁大嘅一個橫廳設計。呢個位咧望翻出去咧就係正對住我哋五桂山嘅山景，樓下咧就係我哋一個花園以及我哋一個會所嘅位置。咁咧係做到3房嘅設計啦，仲有2個套廁嘅。咁呢度咧講緊咧又近住我哋學校啦，又近住我哋商業中心嘅。咁呢個位咧就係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呢個咧係一個客房，都幾大嘅，全部房間咧都係非常之市正啦。呢2個房咧就係望翻我哋潮南中山市區嘅城市景觀啦。入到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呢個咧係一個套廁嘅設計，望晒我哋中山市區嘅景觀。116萬起步就可以立低呢一套115方嘅單位啦。今次咧聖誕假期，發展商仲送1年嘅一個愛池會所空間嘅會員啦，加上咧我哋有個5萬蚊嘅車位優惠券啦。有意我嘅朋友聯絡我 Rocky，send 資料俾你。